晨，早今日我晨，哋行山先。早晨，今日喺算係邊度？山路啊，企因係山谷啩？山谷，應該係山谷啦。但我哋而家去 meet up 我哋嘅 tour guide 先，我哋會去Walmart。尋日咧，我哋到咗呢度，都已經係好遲咗，急急腳，急急腳，跟住就快快瞓覺。而家早晨早6點，我成5點幾成6點就起身，洗面啊，換衫啊，準備啊。而家係凌晨，應該7點出少少啦。晨啊，早晨。早晨7點20，我哋去到 Walmart 嗰度，大概7點，呢度去差唔多10幾分鐘啦，15、16分鐘啦。我哋嘅 tour guide 頭先我拼佢講會遲少少啦，本來係講7點半到7點45分會到嗰度等佢嘅，佢都會到嗰度急我哋嘅，但係會遲少少咯。而家尋日睇嚟呢度黑咕突突、黑掹掹，睇都唔到，而家睇到俾你睇。尋日我哋就係住喺嗰度啦。尋日就係住喺度，有幾個 camper van 已經喺嗰度咗啦。幾靚啊！佢哋啲大堂嚟嘅，哇！你睇第一堂喎，左邊第一堂嗰個。係啊，佢其實係一堂車拉一個嘅咧，係自己嘅私家車，跟住再拉一個。跟住咧 extend 出嚟，幾靚。係啊。講翻個 tour 啦，今日我去嘅係 Lower Antelope visit，因為 Antelope 佢有分 Lower Upper 嘅。之前我想 book Lower Upper 一齊嘅，but then 嗰個 tour 咧，我 book 嗰時候咧，佢已經 full 咗，因為之前佢嗰度寫明3個鐘頭前或者係一日前啦，唔係3個鐘，3日前或者1日前咧，你 book 都仲 OK 嘅，但係可能已經好多人嚟，都好凍咁樣。So that 而家我揀另外一個咧，佢係有分 seasonal 嘅。有分 winter 同埋 summer，我揀嘅係 winter 嘅 ，which is 係 suppose 去 Lower Antelope 跟住Horseshoe Bend，跟住有其他2個地方啦。但唔知點解尋日嗰個 tour guide 或者係 customer service 同我講，嗰個 Horseshoe Bend 咧，佢哋今日就冇去啦，就 replace 去 kayaking。我喺度心諗 winter 咧 kayak 跌落水點算啊？真係唔知點算啊！不過冇辦法啦，因為我問佢，如果我哋愛去嗰個 Horseshoe Bend 係咪又可以另外攞個即係講再 book 個另外一個 tour？佢講其實唔需要嘅，嗰個 area 咧係 free 嘅，你只要自己揸車去，北京你係要俾10蚊啦，10蚊per hour好似係。So 你就係擺喺嗰度，你自己就可以行嗰度睇嘅。So details 咧可以問嗰個 tour guide 啦，我哋今日嘅 tour guide 叫 Logan。So Logan。呀，Logan。Logan 咪人咯。我以為你講緊嗰個邊個？一陣你唔好叫 Logan，你叫 Logan。我以為你講緊嗰個 Walking Dead 嗰個 Logan 啊，攞住一個 baseball bat 嘅。Anyway， Logan 啦 ，so 我哋一陣會 meet up with 佢，跟住。你今日其實kayaking to me 好似係新嘅一個 experience 係咪？新嘅一樣嘢咁樣。不過最重要冇整到我有鞋濕啦，有衫濕啦，冇鞋嘅。係啊，冇鞋啊，跟住而家冬天真係有少少驚地，真係跌落水唔知。你奇怪你冬天仲係一嘅。係咯，真係有啲奇怪啦。係啊，我哋仲有買到到啦，尋日。今日都早上急忙啊！好彩又買到 sandwich， 冷地都係照食啦。So 醫翻個肚少少，跟住我哋就會記得喺佢嘅 tour 嗰度咧，佢有講我哋應該係會去 Lower Antelope 先搞掂，跟住10點半會集合去 kayak 嗰度，佢會做一個 introduction 啦。嗰個一個唔知咩 bridge 嚟嘅，又係 one of the iconic。我哋應該今日都唔知有冇過。嗰隻應該係 dam 嚟。
係啊，佢係唔知咩，我都唔記得叫咩名啦。佢有一個名㗎，唔知呢個另外一個 view point。啊，呢個另外一個 view point 啦。到時我哋得閒我哋會再嚟睇下。跟住11點咧就應該卡一嘅拖啦，所以搞得掂你應該都係10點左右翻返嚟呢度我都，因為我哋呢度嘅 registration store 佢寫到8點到12點，佢係開8點到12點嘅，真係好休閒嘅 business。12點又放工㗎。所以我都唔知道點樣去 check in 啊，到時候再睇下啦。但我哋放咗一個 message 同佢講，我哋早晨 before 8點我哋就出門咗，跟住我哋淨係同佢講 after 我哋嘅 tour 翻嚟，我哋先 check in 啦。因為我哋都唔知道 tour 會到幾點。但我哋放低咗個 message 同佢寫咗，即係尋日你又貼一個紙啦，我要放我嘅 license number， 即係 vehicle number 同埋initial 啦，所以我已經做咗嗰樣嘢，consider 係condition check in 啦，再睇下啦。Page 呢個係 City of Page Arizona。我哋已經去咗兩 Antelope， 而家係嚟卡一，冇諗到卡一佢講係4粒鐘，我哋乜嘢都冇食，就係最得食咗個麵包 sandwich 仔，仲係 share 嗰隻。係啦，但頭先好彩飲咗杯 coffee，可以頂下啦。佢哋幫我哋改咗個 tour 去卡一。其實之前我哋都擔心啊，但睇落幾分你睇，一個卡一嘅嚟，好爽嘅。跟住佢講呢個差唔多係3、4粒鐘啊，所以咁樣卡一，跟住行去 hike，好特別嘅 experience，我都幾期待。OK，佢會喺度卡一30分鐘，跟住會入去入邊，佢就會比較凍嘅。呢度就曬到太陽啦，入邊比較凍嘅30分鐘，跟住佢講會停，會 hike 喎。呢隻我哋應該會 hiking，跟住再翻嚟，沿路翻嚟，所以4個小時就係咁嘅意思。佢仲問我哋有冇帶手物嚟添，完全冇準備啊！乜嘢都冇。佢講 under the sun 就 OK， 如果入到去 shade 嘅時候就 OK 啦。OK 啦，我諗我哋都要準備一陣。準備下先。準備下點啊？我嚟緊啦！腳係會濕濕地啦，因為個水咩嘛。耶！OK，呢個影唔到遠啊，你可以影相，相可以遠啲。OK，我行去嗰度先。我自己人肉 tripod。而家我哋喺 Arizona Page 嘅沙漠嘅湖中央爬緊滑船，哇！我都好犀利下，突然之間
咁 smart 整個 tripod， 人力 tripod， 即係膝頭哥。佢都行慢慢，我就行慢慢啦。我 Hello，你嘅腳夾住，佢叫我哋行先啊。All right, OK。咁我去講sunset 會靚啲喎，啱啱好咯。我發覺一樣嘢啊，其實佢呢個湖水好清嘅，你睇，因為我唔識跌，我跌住喺度，幾清，清澈看底。我聽個導遊講咧，其實湖入邊嘅水咧，仲暖過空氣。哇！佢哋行到咁遠啦，我要 catch up 啦，唔得。你睇佢哋行到幾遠？好遠啊，好遠啊！有人釣魚。等我哋 catch up 佢哋先。OK，再翻嚟 tripod。OK，let's go。好，睇下我哋嗰個爬船啦。好睇未？有冇睇風景？驚咧！我覺得啊，畫咗咁耐，好鬼死攰哦！再畫出去啊！啊，唔單止咁樣啊，我哋仲要上去 hike。所以而家我哋畫到嚟呢度咧，係好似zig zag咁樣左右轉嘅。你睇我哋同佢哋分別就係，佢哋喺太陽下邊畫，我盡量去呢個咪樹蔭呢個石蔭下邊畫，咪曬到鬼咁樣黑曬到翻去。跟住我哋再 hike 差唔多成粒鐘係咪？跟住要畫翻出去。唔係啊，嗰陣醒起啊！如果我哋有嗰個麻辣火鍋，哇！麻辣火鍋，跟住我哋停喺一個 view point 嗰度，吹住冷風食，哇！真係爽啊！好清喎啲水。你有摸過冇？但如果我即係 summer 嚟嘅時候，你可以跳落水游水，真係幾過癮下哦。哦。It's a fish. The bass. What do you mean? It looks so delicious. This is right in front of you. Go Tina. 呢度有個淺灘，呢度上要小心，唔係成身都濕晒。哦。Logan, I thought you said we are not going to get wet. 你睇呢個地，呢啲就係趁地淋啊喂！見唔見到？個地其實識喐㗎咧。而家我哋開始係經啦。嘅，但係第一件事，我想去揾廁所。我哋卡一咗應該有2個鐘啊！又係1個鐘。而家12點咧，12點1點咧。我哋幾點嚟㗎？我哋11點幾啊，1個幾鐘啊。嚟到呢度我都唔知呢個叫咩石啊。但係佢唔知係咪行上坡咧，定係佢係
行 just 咁咯如果你，flat 嘅。行公嘅路咧，你就要行好長先至上到去。嗯，佢講差唔多30分鐘喎，都幾長下嚟。OK，佢係凍拔，唔會凍到真係頂唔順嗰隻啦。我哋嗰個巴冇攞嚟咯，冇喺你呢度啊？有冇啊？嗯，影下先。係咯，但我唔知你有冇擠翻落去啫。耶！我哋嘅救星啊！開嚟食啦而家，唔係一陣。你哋冇開嚟食喎。OK，OK 啦，我哋慢慢做。係啦。啊，救星！我哋今朝早食咗半塊麵包啫，我同你一人三文治。同埋我頭先有飲杯hazelnut latte啦，so consider係飲咗茶咁樣啦。嚇！我我食埋嗰套啊。係啊，OK，我要入嘢先，嚟攞字。啊！即係話我哋hiking都冇係上去上邊嘅。其實行一段路，因為你講都係一樣嘅嘢咯。可能你要去到盡頭，我行好遠下。都係行一樣嘅山谷一樣嘢，所以我哋行過一段路，幾耐半個小時咁。半個小時咯，佢講半個小時入，半個小時出，都係成粒鐘咯。其實都唔算好辛苦嘅行啦，好似散步咁咯。跟住天氣冷下，又唔係曬咁樣嘛。係咯。有佢嘅感受。個 point 係冇係上去上邊咁辛苦睇咩靚景啊，又高望下，係 experience 下行下呢啲山谷啫。Which is also a good experience for us 啊。都特別。佢呢啲石片真係好。佢以前呢啲係水底嚟嘅，不過而家個水嘅 level 低咗，所以佢又變咗 land 咯，你就可以睇咯。有啲水磨到嘅人，完啦。而家我哋又要划船，划翻同樣嘅路程翻去，要划最少成粒鐘啊！出發啦！翻去啦！翻去食嘢好多過，翻去食嘢好多過。有粒鐘啊！我諗等我睇下而家幾點啊？而家3點半左右，後咗1粒鐘，我哋行嘅11點到3點半4粒半鐘，我哋卡咗3粒半鐘啊！多過我過去10年，所以我接落嚟5年或者10年，我唔卡一噶啦。今日 hit 晒太極咗啦，頸又好攰咧喂，你頸唔識攰嘅咩？我手好攰，頸都好攰啊！Thank you。已經冇力講嘢咗，好攰，好攰。呢個就係卡一嘅架生啦。佢卡一完之後，仲有幫手搬嘢，咪一條友搬真係好吃力嚇。你係做埋工，一個人搬7堂咧，係咯，好犀利。Hi, thank you. Yeah, have a good day. You too. Thank you so much. 真係辛苦。
家自己揸車嚟到呢個 Horseshoe Bend 好管啊！啊，好管啊！假一啊攰，食咗個 donut，因為佢哋講sunset最靚嘅，所以而家5.3 sunset，你唔知食咩嘅，求其食下啲 donut 就揸車過嚟咗。Horseshoe Bend? Hello. $10, please. Would you like a receipt? No. Okay, you're all set. Have a great night. Thank you。 Thanks。好多人下哦。係啊，因為sunset最多人。嗯。本來留兩嚿 donut，聽日食嘅，實在太肚餓啦，嚼埋去，邊行邊食啊！嗰個正話嗰個老根角咧，行過去都係10零分鐘嘅啫，所以我哋仲有好多時間啊！行到去5點都未到，跟住5.3落山，喺度踎下先啦，影下相啦，而家慢慢行過去。OK，攞咗隻 jacket 啦，我哋唔可以扮英雄嘅，做狗熊就算啦，我冇能力做扮英雄。So 你睇到前面呢度咧，就係好多人行緊呢個係經呢個 trail 啦，真係好多人。By the way，我哋呢個嚟呢個 Horseshoe Bend， 點解佢嘅名叫 Horseshoe Bend 咧？其實佢形狀好似一個馬腳，唔係油炸鬼馬腳嗰個馬腳。係馬蹄，一個馬嘅蹄。但係咧，有時落雪嘅時候就更加勁長啦。好冷。好多人攞嚟度散步啦。帶狗嚟。哦，你睇呢個係狗嘅，呢個係執狗屎嘅紙袋啊。佢俾埋你。哦，所以如果你狗，幾得意，好惡死。你狗嘅事都要自己掃，OK？落緊啦， 왜 이렇게 작아 엄마 이거 배는 맞는데 呢個就係 겁나 작아因為位難求啊，冇位俾你影啊。如果你夠大膽嘅話，都有嘅，好多位俾你影嘅嗱。你越敢企得越邊呢，就冇人同你爭啦。嗱，好似我咁樣，你睇我前面冇人嘅，嗱，你睇石崎嶇，有凹有凸，都危險下。嗱，我擠個腳，其實我腳真係可以擠到最邊嘅。一望落去，哇，好似係萬丈深淵咁樣啊！我都唔敢喐啊，企喺度。如果你敢企喺呢粒石呢度影呢，就肯定冇人敢同你爭啦，自己任你影跑去。唔知有冇人真係喺嗰度影過呢？好多人驚。好啦，行完 Horseshoe Bend 嘅 Jolly Dinosaur，而家食dinner先。今日dinner我哋邊度都冇去，就係翻嚟 campsite，所以差唔多5、6點我哋翻嚟 campsite 咗啦。所以而家喺 campsite，哇好凍咧！我喺度沖涼，我喺我嘅 camper 沖涼。雖然係開咗熱水，但係都係好鬼死凍。俾你睇下，其實係好細間嘅，就咁。我都唔知嗰熱水有熱定有凍啊，有冇熱啊？我唔知啊，但應該有啩，因為如果唔係好似冰咁凍，頭先就係凍啫。But anyway，冇暖嘅感覺啦。咁我哋今日食咩咧？有咩食啊，大水？今日食哇！呢個咪傳說中好最好好食嘅食嗰個係 Shin 啦 Beef，beef Bone， bone，仲有跟住俾你hot dog咯。誒唔係 hot dog，睇清楚呢個 frank Jumbo Frank 係 Frank chicken 同埋 pork added 嘅，OK。跟住我有 potato salad 咯。跟住睇下咩水飲先。嗰日泰國嘅阿叔咗買太多水咯，你睇。
有酒，有朱古力，有呢、個，有 coffee。嗱，今日我哋車開咗燈，呢個就係我哋車啦。哇！而家我好鬼死凍啊喂，好凍啊，好凍啊！其實呢度都可以食啊。哦，煮好啦，生火先。嗰個我哋生唔使生啊？唔使睇你，哇！小心啊！好誒，正啊！韓國鮮麵。